但係當然有個比例啦。你睇下醫學院咧，其實有個比較好簡單。今年嘅醫學院學生咧就係增加咗每間大學增加咗25個，即係總共200。We've already got quite a large number of pupils who have signed to come to the school, more than we've had in past years. 咁其實咧，我哋同英式教育咧就有一個新嘅 offer 俾佢，咁就係 specially for 佢嘅，咁就係呢個 website 啦，ba.com/Britannia 啦。咁如果你 log in 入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啲 discount ticket 嘅，咁譬如係一張飛都可以嘅。就係啲學生啫嘛，即係當你見到你隔離嗰個又勤力讀書，又話啊佢就或者你隔離嗰個唔勤力讀書都咁勁，又或者佢即係有唔同嘅發展嘅時候，其實你係透過你嘅同學朋輩有更加多嘅刺激嘅。So if you're aiming to go to Oxford, Cambridge, Imperial, LSE, medical schools, that is going to be key. That's going to be crucial. 我想咁多位家長，其實今日我唔係嚟教你哋去點樣去即係教仔女，其實反而我想你哋轉一個諗法，既然大家都咁欣賞英國教育，咁欣賞英式教育，其實等間見咁多位學校代表，其實可以唔好淨係問，喂你攞咩成績啊 ？A*A 點樣？反而可能可以問下佢，喂我仔可以參加啲咩運動？你點樣去培育我個仔？德育好唔好啊？呢間學校？因為原來英國人都係咁樣去揀學校。因為每一個制度都好唔同嘅，例如 IB 咧就要讀6科啦，文同理都要讀啦，英文程度要好強啦 ，A level 你就要揀科啦，咁好冇咗呢個係啦，咁所以你睇個學生咯，你想讀啲咩科喺大學，你嘅強項係乜嘢嘢，你有冇啲科你係想備嘅，咁你去揀啱嘅學制，咁有啲學校咧就係兩個學制都有嘅 ，IB A level 都有嘅，有啲學校咧就淨係 A level 嘅啫，咁你要去睇清楚啦。我認為喺新一輩人才輩出嘅時候，想去再突圍而出，要諗一條再自我少少、個人少少、個人化少少嘅路線。所以你哋好多小朋友喺諗中學啊，跟住諗中學報大學嘅時候，呢樣嘢可以諗一諗。